哇！喺大灣區真係揾唔到第二個咁高品質嘅產品啊！人生奮鬥嘅終極目標係乜嘢？嚟到廣州中旅阿拉雅度假區，終於揾到咗答案。Hello， 大家好，我係 Venus， 今期同大家介紹阿拉雅嘅複式大平層。咁我哋依家咧就嚟到樣板間呢一個245方嘅複式大平層，同大家介紹下。咁首先咧，我哋係嚟到咗負一層嘅呢一個茶室。哇！大家睇下，擁有專屬嘅地下茶室究竟係咩感覺？咁呢一邊呢，就係其中一個入口嚟嘅。咁一入到呢一度啦，大家可以睇到木質嘅地板搭配翻我哋暖黃色嘅燈光，氛圍感直接拉滿啊！而且雖然係245方嘅入正面積，但係佢花園嘅贈送面積啦，都係非常之大嘅。咁樣板間呢一邊啦，都係做咗呢一個偏中式嘅原木風設計啦。咁呢一邊呢，就係擺咗一張長台嘅，咁都係一個茶室接待朋友嘅一個設計啦。咁嚟到呢一邊啦，大家可以睇到樣板間係擺咗一個陳列架。咁陳列架呢一邊咧，都係擺放咗我哋嘅茶具同埋藝術品。咁每一件咧都係值得細細品味嘅。咁當然啦，呢一邊係屬於我哋朋友嘅一個接待區啦。咁就算自己一個喺度，我哋細細個嚟品茶啦，真係一種與世隔絕嘅感覺。我哋可以喺呢一邊獨享屬於自己嘅靜默時光啦。咁當然啦，約翻幾個3、5朋友喺呢一度談天說地，都係最佳嘅一個選擇。咁入到嚟呢一邊會客廳啦，到時大家都可以根據整體嘅一個功能區啦，設計翻自己中意嘅一個效果。咁呢一邊係屬於精裝膠標，而且整體嘅膠標質素啦都係非常之高嘅。所以拍完樣板間之後咧，我哋都會將呢一個精裝膠標帶俾大家嘅。咁好似呢一邊定製嘅一個收納櫃啦，都係屬於呢一個產品嘅膠標。而且值得一提嘅就係呢一邊嘅電梯咧，都係我哋嘅精裝膠標嚟嘅。咁入到嚟呢一邊啦，剛剛都講咗，佢係一個負一層，所以負一層呢一邊啦，就係屬於我哋另外一邊嘅停車場。咁我哋業主嚟到我哋停車場停好車啦，就可以直接翻到我哋呢一邊負1樓嘅後花園。咁負1樓呢一邊啦，都係會有一個公共衛生間嘅。因為佢呢一邊係屬於245方嘅3房4衛設計。好啦，咁睇完我哋負1樓嘅格局之後，我哋就直接坐 lift 嚟到我哋嘅大平層睇睇。好啦，嚟到2樓嘅居住空間啦，咁一入到嚟啦，大門口前面啦都係我哋嘅入戶花園，而且都非常之貼心咁喺側面嘅呢一個小房間同大家預留咗一個洗衣房嘅。好啦，咁我哋直接入嚟睇睇。咁1樓嘅格局咧，就係屬於我哋嘅3房3衛。咁其實佢呢一邊啦係做咗一個中島台嘅設計嘅。咁而且啦，大家睇到嘅中島台以及呢一邊靠牆嘅一個櫃體啦，都係屬於我哋嘅精裝膠標嘅。咁當然啦，呢一邊係屬於西廚。嚟到呢一邊啦，都係會有我哋嘅中廚嘅。咁整體都係做咗一個 U 字形嘅櫥櫃設計。咁大家睇到嘅呢一個原木風嘅吊櫃、地櫃，都係我哋嘅交樓標準。好啦，再嚟到我哋呢一邊嘅大平層，大家可以睇到佢呢一邊超大空間嘅客廳，以及我哋嘅餐廳。咁整體嘅空間咧都係非常之舒適嘅，但係值得一讚嘅話就係呢一邊嘅一大亮點，我哋超大嘅露台，而且咧個別大平層係可以直望我哋九龍湖嘅景區嘅。非常之舒適啊！咁而且呢一邊啦，我哋過去 CBD 嘅天河區都係只需要1個鐘，去到白雲機場咧係40分鐘嘅。咁當然啦，我哋從肇慶揸車過嚟嘅話，都係只需要1個鐘嘅車程啫。所以呢一邊嘅交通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好，咁我哋再過嚟睇下。
咁我哋可以先睇下佢嘅一個房間部分。咁我哋可以首先睇下呢一個套房。咁呢一個套房係屬於客房嚟嘅。咁我哋可以睇睇佢整個面積啦，都係非常之大嘅。咁而且呢一個樣板間戶型嘅套房啦，都係可以望到我哋4A 級度假區九龍湖嘅一個湖景。咁呢一邊嘅套房啦，就係自帶衞生間嘅。咁整個衞生間嘅格局啦，都係比較靚，做到我哋嘅一個乾濕分區。好，咁我哋再過嚟睇下佢嘅另外一個部分。咁呢一邊啦，就係一個公共衞生間。咁整體啦，都係佢一個衞生間嘅交標。咁再嚟到我哋第二個房間啦。咁呢個係屬於第二個房間嘅部分。咁佢呢一邊嘅產品啦，除咗話可以望湖之外啦，咁有個別啦都係望返我哋一個山體嘅景觀嘅，所以整個生態環境啦同埋空氣都係非常之舒適。咁再嚟到我哋嘅主人房，咁主人房就會大返好多啦。大家可以睇到，咁主人房呢一邊啦都係連接返我哋嘅一個超大陽台，可以望到湖景嘅。咁呢一邊嘅湖景啦，係屬於東北向。咁再睇返房間嘅一個佈局啦，都係非常之靚嘅。咁而且啦，無論係房間以及係我哋嘅客廳，咁呢一邊嘅交標啦，都係會有我哋嘅風管機、中央空調，以及整個房間都係做咗我哋嘅地暖交標嘅。咁再嚟到我哋主人房嘅主衞間，大家可以睇到，咁呢一邊嘅空間格局都係非常之靚嘅，做到我哋呢一邊嘅乾濕分區。咁而且大家目前睇到嘅呢一個複式大平層，目前佢嘅總價咧係去到550萬到750萬不等嘅，但係大家要知道，佢呢一邊全部都係精裝嘅一個交標，而且整體來講嘅話，格局都係非常之靚啊！大家要知道呢一邊無論係自然資源嘅複合性，定係城市配套嘅保障性，定係從規模體量嚟講，佢嘅可塑性，既滿足我哋度假生活嘅休閒感，亦都滿足咗第一居住嘅舒適度啊！咁成為我哋整個大灣區非常之值得推介嘅一個度假社區啦。大灣區近1億嘅消費人口，真係非常之需要呢一種咁高品質嘅度假產品，依山傍湖，而且非常之有藝術感啊！呢一邊嘅項目啦，仲要配套社區市集，滿足晒大家食學玩樂嘅需求，呢一個就係阿拉雅嘅特色啦。好，依家帶大家去睇下呢一邊嘅交樓標準先。好啦，先睇我哋2樓居住環境嘅一個精裝交標啦。佢呢一邊嘅精裝交標質素非常之高啊！入戶呢一邊嘅中島台啦，以及我哋呢一邊嘅靠牆定製櫃啦、烤箱，全部一應俱全。咁我哋可以睇下佢廚房嘅交標啦。剛剛都講咗啦，Euro 字型嘅一個櫥櫃設計，上面嘅一個原木式吊櫃、地櫃全部都係屬於我哋嘅精裝交標嘅。咁除咗呢一邊預留嘅雪櫃、雙開門大冰箱需要自己購買之外啊，整個廚房睇到嘅都係屬於我哋嘅精裝交樓標準。咁而且啦，大家可以睇到佢呢一邊嘅一個牆板背景牆啦，整個設計都係非常之高級嘅。咁包括佢呢一邊暖黃色嘅一個木地板，搭配翻整體嘅一個少少歐式嘅風格，真係非常之舒適。咁而且啦，佢呢一
邊嘅風管機、中央空調同埋我哋嘅地暖都係屬於佢嘅一個精裝交標。咁我哋可以再睇下佢呢一邊公共衛生間嘅精裝交標。好啦，咁我哋再嚟到佢呢一邊第一個客房，再嚟到側邊嘅主人房。咁整體嘅木地板、天花呢一邊嘅落地窗推拉門都係我哋嘅精裝交標。咁當然啦，佢呢一邊主衛間、衛生間嘅精裝交標都係非常之高嘅，都係做咗呢一個乾濕分區嘅淋浴間、智能馬桶、鏡櫃呢一邊呢，都係會有我哋嘅一個燈帶。好啦，咁我哋再去另外一邊睇睇。值得一提嘅就係呢一邊嘅玻璃門交付啦，係兩塊景觀玻璃嘅。咁大家直接喺房間呢一邊啦，就可以睇到出面嘅一個湖景山水畫啦。好，咁我哋再睇埋佢嘅第三個房間。咁呢一個呢，就係套房嚟嘅。咁整體嘅衛生間啦，都係屬於我哋嘅精裝交標。咁點解同大家要行一轉呢一邊嘅精裝交標呢？因為呢一邊嘅精裝交標質素係非常之高嘅，所以我哋入軟裝嘅成本啦就會低咗好多啦。咁可以睇翻咁完整、咁高質素、咁靚一個精裝交標嘅入住前提呢，我哋再買一啲軟裝就可以直接入住啦。咁整個一個軟裝成本啦就會降低咗好多。嚟到負一層嘅精裝交標啦，咁首先就係呢一邊嘅電梯都係屬於我哋嘅精裝交標。好啦，咁再入到嚟，剛剛都同大家講咗啦，咁呢一邊嘅一個定製櫃體呢，都係屬於我哋嘅交標其中之一啦。咁呢一邊呢，都係會有佢嘅一個設計感啦，會有唔同嘅一個小格。咁再嚟到呢一邊嘅洗衣房。負一樓嘅公共衛生間都係我哋嘅交樓標準。咁當然啦，大家剛剛睇到嘅我哋呢一邊嘅吧台，整個櫃體啊都係屬於我哋嘅交樓標準。咁如果係戶外呢一邊啦，佢交標就係屬於一個草坪啦。咁到時會根據翻自己嘅需求啦去進行改變嘅。咁我哋嘅一個廣州九龍湖啦，係屬於我哋北方阿拉雅嘅補充啦，亦都係好多我哋北方朋友會選擇嚟到我哋南方嘅一個暖冬勝地啊！隨住時代嘅發展，買房或者唔再係當下剛需嘅一個需求啦，大家會更加注重人民關懷嘅一個發展啊，或者呢一個先係屬於未來房地產行業發展嘅一個需求。阿拉雅剛好可以滿足到大家嘅期許，俾到大家一個理想嘅家。如果大家想了解更多阿拉雅嘅相關資訊，歡迎致電我哋嘅頻道熱線。好啦，呢一期影片就到呢度結束，鍾意嘅朋友記得 share 同埋點讚，記得訂閱 Venus，我哋下期再見，拜拜。